projector operation.有關嘅係Wires remote control to popular standard equipment control line and operation. 呢個講嘅呢做嘅，咁而本人都係一個中學教師嚟嘅，咁我哋咧就係為咗我啲學生咧就做咗一啲嘢擺喺網上，其實都係等於一啲筆記嘅啫，即係話一啲筆記以前係派俾佢嘅，咁而家咧就唔係派俾佢啦，你可以擺喺網上，咁叫佢自己咧就上網嚟睇嘅。咁而我哋教育理念度有一樣嘢叫 self-assessed learning 嘅，即係佢可以自己去學嘅。咁咧就希望佢可以自己要乜就學乜，咁啊最好嘅進度係自己控制。第二課啊咁啊。最有成本效益方法，咁根本就係跟翻自己書啊、webbook 啊攞嚟做嘅啫。咁其實呢樣嘢最重要嘅內容嘅。咁而如果我哋要做呢樣嘢，要成啲基本嘅學嘅嘢啦，就基本嘅分析嘅。有啲曾經就即係自己查過，我只係得1/3學生咁樣做嘅啫，所以個效果都唔係咁大啦。都係要佢喺學校提供嗰啲房間係40個學生一齊上到網嘅使用。咁而學校都未成立個內聯網喎，咁啊要遲1-2年先啦。即係好彩呢個趨勢嚟嘅，即係其他學校你攞，然之後同一版下面呢度有個地方啦，Home for You， 即係俾你自己嘅可能嘅網頁咧都會有啲心水嘅。